你有冇試過明明已經控制咗飲食，但係體重都冇下降？其實問題可能唔係因為你食多咗，而係你冇清楚記錄每日食咗啲乜嘢。大家好，我係 Honey。今日呢條片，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透過記錄飲食，配合手提電話 App 去幫助你達成減肥或者係增肌嘅目標。唔使擔心，今日我會教你簡單嘅方法去計算每日幾多嘅卡路里，同埋點樣設定一個營養目標。仲會示範2款免費嘅 Apps 幫助你輕鬆記錄飲食。首先，我哋要知道每日應該要食幾多先叫啱啱好。呢一個咧就要利用到 TDEE 啦。咁樣 TDEE 係咩嚟嘅咧？佢嘅全名係 Total Daily Energy Expenditure， 好長啊！即係每日我哋嘅總能量消耗。簡單啲嚟講，就係你每日用咗幾多個卡路里，包括基礎代謝，即係你瞓住唔喐啊都會消耗嘅熱量嚟嘅，加埋咧你平時嘅活動嘅消耗。要計 TDEE， 我哋可以用一個叫 Muffling 乘住我嘅公式，聽落去好專業，其實唔難嘅。我就用自己做個例子啦。我今年34歲，身高159 cm， 體重58公斤啦。咁每個星期我會運動5日嘅。根據上面嘅公式咧，我嘅基礎代謝率係1242個卡路里，而我每週運動5日，所以乘以活動嘅水平就係1.55啦。我每日嘅總能量消耗即係 TDEE 啦，大約係1926個卡路里。咁呢個數字咧就係我每日可以食嘅上限啦。但淨係知道 TDEE 係仲未夠嘅，我哋仲要分配好3大營養素，包括蛋白質啦、碳水化合物同脂肪嘅比例，呢啲叫宏觀營養素 （macronutrients）。記得3大營養素比例係非常重要嘅，無論係減脂定係增肌，都要根據自己嘅目標嚟調整比例。呢個目標係增肌嘅話，你就需要去增加熱量嘅窗口，即係每日攝取比 TDEE 多300至500嘅卡路里。如果減肥係你嘅目標，就需要創造熱量嘅窗口，即係每日攝取咧比你嘅 TDEE 少300至500個卡路里嘅。例如我而家我覺得自己咧增肌到一個點咧，我就太肥啦，我就想減脂，所以我每日嘅攝取熱量控制喺1926減500，大概咧就係喺1400個卡路里左右啦。咁然後咧就按40% 去分配蛋白質、碳水化合物同埋20% 脂肪嘅比例去分配。計數真係好複雜啊，不過唔緊要。而家咧好多上網嘅工具都可以幫助你去計算嘅。而家去到重頭戲啦，記錄飲食最方便嘅方法梗係利用 app 啦，手機係萬能噶嘛。今日我會介紹2款免費又好用嘅 app，呢2款 app 咧都非常易用。咁嚟緊咧我就會介紹一下究竟大概係點樣用同埋快啲上手啦。咁我哋一齊嚟睇下 MyFitnessPal 先啦。咁而家登入咗咧，其實我呢個就係免費版嚟嘅。咁左手邊呢個位咧就係 Dashboard 啦，跟住然之後就係日誌啦 Diary。咁之後咧就係第3個就係 Plan 啦。咁佢有啲免費 plan，但通常都用唔着嘅。撳入去 My Profile 啦，設置咗自己嘅身高啊。咁我係159嘅啫，我冇160嘅。跟住然之後校翻 email 啊，我係要校翻個生日日子啦。咁咧因為佢呢一個唔係俾錢嘅版本啦，所以就冇得去計算 TDEE 嘅。首先就要設定自己個人嘅目標，跟住然之後你就要撳入去個 Goal 嗰度。因為呢一個 app 咧就我冇俾到錢嘅，咁所以咧其實大家都唔需要俾錢都可以用得到絕大部分嘅功能，即係有用嘅功能啦。我自己覺得用我自己嚟做比例啦，計咗係1426個卡路里係我減脂嘅目標嘅卡路里嚟嘅，所以咧我就要打翻呢一個 calories goal 呢個位咧就係1426啦。Carbohydrate 咧我就係設置咗係40% 啦 ，protein 呢個位咧都係40，fats 咧我就係20啦。呢個 total 咧都可以係100%。咁 grams 咧一定要係俾錢㗎啦，咁其實都可以就5% 都得嘅。咁啊 kind of 會幫佢計埋喺呢一個目標嘅卡路里內咧，你係可以攝取幾多 gram 嘅 carbs 啊、protein 啊同埋 fat 嘅。跟住 at daily goal 嗰啲，如果你唔係話真係好專業嘅 bodybuilder 嘅話，其實都唔使話leg day 我就要高啲卡路里啊，其他休息日啊就低啲啊，或者係其他嘅 pattern， 所以就唔使我翻出去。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嚟睇下一個食物嘅記錄功能啦。中間呢個好搶眼嘅加號咧，就已經係 lock 到食物㗎啦。咁例如我今日準備嗰個早餐就係麵包啦、脫脂奶啦，咁我哋睇下點樣入喎。咁樣 lock food 啦，係咪？佢呢啲 app 咧好大個 database 都係用英文嘅。咁如果有陣時咧查中文查唔到，可以查英文。例如呢一啲嘅麵包啊，咁佢有好多咩白麵包啊。其實如果你係用翻佢個英文 walnut bread 嘅話，咁其實佢就有㗎啦。咁啊，我都係用翻麵包啦。但大家見到有好多個，一個一份啊，一片啊咁樣。咁如果我淨係打 white bread 嘅話咧，咁佢就會出咗好多綠色 tick 嘅。咁我自己通常都係揀第一個，咁我就揀啦。跟住呢度有得揀 select
meal 跟住 breakfast 咁樣，跟住其實我就加到啦。咁而家咧就可以試埋 scan barcode 啦。咁呢個咧要俾錢嘅，咁冇辦法啦。因為 scan barcode 咧我自己就用過嘅曾經，咁就覺得好方便，但係佢都係有啲慢嘅。咁其他咧 scan meal 都唔得㗎啦。你一定咧就係要用手打啦咁樣咯。咁譬如呢一個。我打翻咁樣維記小豬蟹1盒，咁我就加翻啦。之後我就要睇翻個 breakfast， 我就日記呢一個位睇嘅。咁咧就睇到breakfast 就係食咗164個卡路里啦。但係因為呢一個就唔係收錢版啦，所以咧佢都顯示嘅資訊唔係話好多，淨係顯示得到你個卡路里係幾多。但係你撳入去最上邊呢一個位咧，其實你就可以睇得翻，我而家已經攝取咗幾多嘅 macronutrient 㗎啦。咁就比較麻煩啲，但係其實如果你淨係睇翻個卡路里，其實都 OK 嘅。跟住咧，然之後我哋可以揀份量喎。其實撳翻入嚟呢一個位啦，咁除咗1盒之外咧，咁視乎嗰個食物咧，入嘅嗰個朋友咧，究竟佢有冇入到其他嘅份量嗰個單位啦？咁呢個我有嘅，譬如我可能我淨係沖咖啡，我唔係飲晒成盒噶嘛，咁我咪呢度係譬如我飲半盒咁樣樣，呢個236 ml 一盒，我 let's say 我撳100 ml 咁樣樣，其實就可以自己自行去調節嗰個份量啦。呢啲 app 咧仲有個好處就係可以幫你分析翻我今日攝取嘅營養量係幾多啦。咁我哋咧就可以撳翻最上邊，一撳入去咧，你就會見到 nutrient 個位置。其實你就可以睇翻咧，佢 preset 咗有啲高俾你嘅，除咗係 protein 啊、carbohydrate， 例如係 high fiber 咁樣樣，我都係 preset 咗咧，每日咧係25 gram 嘅 fiber。咁其實都好方便，可以睇得到啦。自己嗰個微量元素啊，或者係纖維啊，究竟夠唔夠嘅？我覺得咧都係方便嘅。不過我覺得仲有另外一樣嘢係要留意嘅咧，就係揀定生嘅定係熟嘅啦，因為重量係差好遠嘅。例如100克嘅肉啦，咁煮熟之後可能得翻70克嘅啫。咁卡路里咧就會計錯晒㗎啦，咁所以就要記得揀翻清楚啦。另外一款咧，我就係想介紹一下 SnapFit 嘅呢個 app 啦。呢個其實 app 咧就係好新嘅，一開始咧都係登入翻呢個畫面啦，登入之後就見到主頁啦。呢個 app 咧其實主打嘅就係 AI 功能同埋智能飲食追蹤啦。雖然即係都係啱啱推出嘅啫，但係都已經好多實用功能，最緊要佢係免費嘅。嗱，用咗 SnapFit 咧，咁啊首先就一定要係設定自己嘅飲食記錄啦。咁我哋就撳右上角，跟住然之後就個人設定，咁就要輸入自己嘅名啊、生日啊、體重啊、身高啊。咁其實我嘅健身目標啦，我而家想減脂嘅，咁我選擇翻先。咁地點咧，我就要揀翻香港啦，因為我唔知道佢會唔會因為個人群咧而有唔同嘅設定嘅。跟住然之後咧，我就係出翻去啦。咁其實呢個好好嘅，我覺得佢係唔需要自己去計呢個咩 TDE 啊嗰啲咁撈教嘅嘢嘅，因為點之前已經計咗好耐啦嘛，係咪？咁咧佢價錢咧，我就係值1594啦。咁但係如果你自己識得去再計一個 TDE， 設定咗 TDE 嘅話，你可以跟翻自己 TDE， 呢啲只不過係參考嚟嘅啫。呢樣嘢咧就啱晒呢啲怕麻煩嘅朋友仔嘅。咁呢一個 app 咧最勁嘅地方，我覺得就係 AI 嘅識別功能啦。其實你只需要影一張相咧，譬如咁樣，例如拍攝食物啦。而家呢一度就冇一個食物嘅。咁我其實我琴日咧就食咗啲沙律嘅。咁啊撳下分析，右手撳分析，跟住撈，因為咧 AI 都要時間嘅。咁其實你見到佢都係好精準地睇得到呢一餐其實係有啲咩食物啊，我自己覺得都好正嘅。咁咧然之後，其實我呢個位咧就有啲不明嘅，就係份量呢個位。咁可能佢假設已經係有一定嘅正常份量。我計咗100先啦，即係100，我食晒成個100%咁。我計咗440卡路里嘅，咁我就咁確定。咁咧佢就會 lock 咗去咧我嘅飲食記錄嗰度㗎啦。我覺得呢一個 app 咧嘅主打就係快捷同方便嘅。咁啊特別適合啲想大概記錄自己個飲食情況啊，唔需要啲好超精準嘅計算嘅朋友仔嘅。咁我相信咧開發團隊都會未來不停去更新加更多嘅功能啦。因為其實我用過呢一個 app嘅期間咧，其實都有更新嘅。咁所以我覺得暫時呢個最基本嘅版本咧都可以最啱新手入門㗎啦。咁其實我覺得佢最好嘅咧 SnapFit 就係都有提供宏觀營養素嘅分析嘅。咁等你自己清楚知道咧係食咗幾多嘅蛋白質啦、碳水啦同埋脂肪。咁另外咧，我覺得最特別嘅咧係最好玩嘅，就係呢個食物附近食物嘅搜尋功能啦。呢一度啦，咁啊佢有得近睇附近嘅餐廳嘅，因為我喺度我屋企附近，咁我有啲茶餐廳啊之類，咁佢又可以 suggest 到你有呢啲餐可以食，跟住佢會計算埋咧大概嘅卡路里同埋宏觀營養素，咁同埋要行幾遠啦。跟住咧，如果我中意嘅話咧，咁我就撳右邊。咁啊，例如scrambled egg with shrimp 咁樣樣，我唔係幾中意，咁我就撳咗啦。咁呢一個 jumbo breakfast 咧，好明顯係麥當勞，我附近都有麥當勞，咁啊其實我都好中意嘅，咁我就食啦咁樣，同埋佢計埋個錢喎，幾好啊。Let's say 我真係想食呢一個嘅 morning all day breakfast 喎，咁我就撳上去啦。咁其實咧佢就會 suggest 咗，你想要去點樣去睇咧？餐廳喺邊度嘅？咁我就撳 Google Map 啦。咁其實咧佢就會 suggest 咗咧，你喺邊度係點樣行
行去啦。咁啊，哎呀，咁我透露咗自己屋企嘅位置係嘅。總之就係見得到有 Google Map，你係可以點樣行過去㗎啦咁樣。咁啊，翻過去先，其實咧佢就係我覺得好好嘅地方，就係會推薦你有咩餐廳可以去，都係有咩食物可以揀，你大概知道自己即係你覺得邪惡嘅嘢或者你覺得健康嘅嘢係幾多卡路里㗎嘛。你呢個 app 咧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係可以有運動嘅訓練嘅計劃嘅。咁嗱呢一個你就要揀，我今日我想做背嘅話咧，咁我就揀背啦。因為其實我係去健身房嗰度做嘅，咁例如我好多個設備嘅喎，但係我淨係想做啞鈴嘅，咁我就揀啞鈴啦。例如我真係有1-2年訓練嘅經驗嘅，咁我就揀翻確定，跟住然之後，我今日得60分鐘，我就得60分鐘啦。下一步佢就會自動 AI 你計出咧，你究竟係要做啲乜嘢嘅動作啦，同埋會做幾多 set 啦。嗱，你見到啦，背部計劃，不過唔好嘅咧就係得英文嘅啫。大概仲要燃燒到幾多卡路里，你覺得呢個 app 係非常正，但係今日呢個唔係重點，所以我哋翻出去啦。我哋一齊嚟對比一下啦。咁 SnapFit 咧嘅優勢就係咧 AI 食物識別得好精準嘅，有附近嘅食物推薦功能啦，跟住然之後仲有 AI 嘅運動，而且咧仲係處於一個好快速嘅發展階段嘅。相信之後咧都會有好多嘅新功能同改進嘅。咁咧 MyFitnessPal 就勝在有好大嘅食物數據庫啦，可以掃描產品嘅條碼，又可以精準咁樣去調整食物嘅重量喎。咁所以適合咧一啲好精準計算卡路里嘅人。不過咧，如果你想簡單啲，唔想每次都度重量嘅話咧，就揀翻 SnapFit 啦。如果你想詳細記錄每樣嘢嘅重量同埋營養，就用埋 MyFitnessPal 啦。咁呢兩個咧都有免費版嘅，可以試下邊一個更加適合你嘅需要。咁好多朋友仔咧都會問其實度嚟度去都好麻煩。有陣時咧出去用餐嘅時候咧，究竟點樣去計咧嗰個我食咗幾多嘢同埋卡路里係幾多咧？咁啊好難咧，一堆人嘅時候我喺度計嚟計去啊嘛。咁咧就我會建議大家咧可以影低張相先，咁起碼咧自己記得係食咗啲乜嘢。咁翻到屋企咧先係再估算嘅。咁如果真係估唔到嘅話咧，都可以揾翻類似嘅菜式喺個 app 裏邊咧揀翻差唔多嘅嘢啦。跟住第二個問題咧，通常都會問我點樣去處理一次過煮咗好多啦？我點樣計翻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如果一次過煮好多份嘅話咧，可以先計晒裏邊嘅原料嘅生重量先。再將煮熟咗之後咧，個總重量分開幾份。我自己好簡單嘅啫，就要煮熟咗之後分開4份咁樣咯。咁我哋中意分開3份，咁除以3就 OK 噶啦。除咗記錄飲食，其實追蹤自己嘅進展都非常重要嘅。That's why 我哋用呢啲 app 去幫助我哋。呢兩款 app 都有額外嘅 function 可以幫助你記錄每日嘅體重嘅。如果你屋企有電子嘅體重磅，你只需要授權呢一個 app 咧，就可以將你嘅體重數據就由你嘅體重磅嘅 app 咧自動轉移到去 MyFitnessPal。呢啲功能其實都係好方便，我哋隨住時間嘅推移觀察住自己體重嘅變化。不過我想提醒大家，每日體重嘅變化其實咧參考價值就唔高嘅，因為咧受到好多嘅因素影響，例如鹽分啦、水分啦，或者荷爾蒙嘅波動，特別係女仔。所以建議大家以每個星期平均嘅體重嚟評估進度，咁樣咧先至可以睇到真正自己體重嘅趨勢嘅。最緊要係透過持續記錄體重嘅變化，你可以更加清楚自己嘅飲食習慣同埋自己運動嘅效果。例如，如果發現自己嘅體重停滯不前，就可以檢查一下熱量嘅攝取，或者係自己運動嘅強度有冇需要做一個調整啦。最後，我想強調一下，飲食同體型之間其實有好大嘅關係嘅。如果你發現自己嘅體型一直冇改變，好大可能係因為飲食未有妥善咁樣去管理。老老實實，如果你重複一個相同嘅飲食習慣，但係期待唔同嘅結果，其實係一個好不智嘅行為嚟嘅。如果你係想要有一個唔係普通人可以擁有到嘅體型，咁你就要做一啲普通人唔可以做到嘅嘢啦。例如記錄每日嘅營養素咯。透過持續嘅記錄，你唔單止會熟悉食物嘅重量同埋營養素嘅含量，仲會慢慢學識估算每種食品嘅營養價值。就算第時出去同朋友同屋企人食飯都好，你可以根據過往嘅記錄嚟控制自己嘅攝取量，保持住自己定好嘅飲食習慣。呢個係非常重要㗎。睇到呢度，相信大家已經學識點樣開始記錄飲食啦。試下今日就開始記錄你嘅第一餐啦。如果你都係有用呢啲 app 嘅話，邊款係最常用嘅 app 咧？留言話俾我聽啊！如果有其他嘅問題都可以問我㗎，我會盡量解答嘅。如果大家中意呢段片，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仲有咧，分享俾你嘅朋友，一齊健康生活啦！拜拜。